一連2次嘅 LD Yarn Sale 又返嚟啦！今年呢比往年早咗成個月喎。往年嘅 LD Yarn Sale 呢，第2轉通常喺9月發生嘅，但係今年呢竟然喺今日8月2號，我都唔執輸。今日係第1日，而家啱啱開門冇耐啫，睇下今次有咩新貨同埋抵唔抵買先。見到啦，佢哋嘅 Yarn Sale 呢唔係恆常貨品，屬於 Special Buys， 所以通常呢就會放喺店鋪中間呢啲貨架度。今次都幾多款式，等我逐款去睇睇先。基本上我哋見到呢，今次嘅 Rainbow Yarn 呢係有3款顏色揀嘅，咁就分別係呢一隻啦 ，Pink Orange， 另外就係呢一隻啦，係啡色嘅，最後就係呢隻啦，上次都有嘅，就係 Blue。咁見到咧就80% 嘅 acrylic 同埋有20% 係 wool 嘅成分嘅。咁然後就到 Macrame Yarn 啦，就係我上次都有入手，係十分之堅硬嘅。咁今次咧佢出咗2隻新顏色喎，就分別係啡色啦，150 gram， 同埋呢隻都係新嘅顏色，藍色150 gram。咁我今次都會入手喎，呢個實在係好靚，我覺得呢2隻色咧，愛嚟勾袋咧都係好適合嘅。然後呢隻就係 Aran Yarn， 咁就係有1、2、3、4、5種，係有5隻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 Baby Yarn。Baby Yarn 嘅顏色都好靚啦，即 Amigurumi 咧亦都係十分之適合，好靚啊啲色！我一間影院都要咧盡快買啦，因為咧都見到有好多英國嘅織女咧都嚟咗，佢哋都買到成個籃都係啊！見唔見到？喺度啊！你幫我織一樣一隻咁樣咯，一樣一隻咁樣。係啊，燒過嚟。我哋 show all the colours。係啦，有幾多隻啊？2、4、6、8隻。8隻。咁仲有 Chunky Yarn 同埋 Double Knit Yarn， 都係好多色啦，而且咧都係1.29。呢隻咧就係哇，我覺得今次要買好多啊！呢隻係呢隻 Glitter Baby Yarn 啦，就係有閃靈靈嘅成分㗎。睇下呢隻 Night Sky 都好靚，唔知大家喺鏡頭度影睇唔睇得到呢？就係好閃㗎，咁大個波100 gram 都只不過係1.29咋，真係好抵。呢隻好靚啊！睇下呢隻 Mermaid。靚唔靚啦？好閃啊！ bling bling 呢隻咧閃靈靈嘅 Glitter Yarn 咧，其實好適合咧聖誕節嘅時候愛嚟織一啲嘅聖誕嘅飾物，而且咧摸落好柔軟啊。不過個顏色就比較少啦，得3隻啦。呢個 Pale Rose。呢隻淺藍色，同埋呢個白色。另外呢，仲發現一啲正嘢喎，係一啲嘅 crochet kit set 嚟嘅。睇下呢個4.99喎，係迪士尼出嘅，因為呢都見到迪士尼嘅 logo 喎。有一盒呢係開咗嘅，係咁樣㗎，入邊有啲籃。然後就見到咧就雖然都有少少包裝比較草率，咁但係個盒都真係幾靚嘅。有 Winnie the Pooh， 又有呢個 Peter Rabbit 嘅版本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佢就話可以去到織一件 baby cardigan 嘅。都幾靚喎，而且咧價錢都好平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咧，將會有 BB 出世咧，大家都可以入下手。
呢個就係今日嘅戰利品啦。哇！咁呢，我有幫朋友買嘅，所以唔係全部都係我嘅。話咩啊？聲明一下就係啦，並不是全部都係我㗎。好啦，今日嘅戰利品呢就係咁多啦，因為實在太瘋狂啦。大家又覺得呢批無啦點呢？如果你都想去趁墟呢，就快啲行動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好似呢間超市嘅名言咁啦。Once they're gone, they're gone.